劇。咁嗰陣時佢就叫我俾3個故事大綱佢，咁我當時就俾咗3個故事大綱佢，咁佢就揀咗其中一個，就唔係而家呢個嚟嘅。咁後來咧，佢就話俾我聽話，呢個題材唔好拍住啦，而家就要拍一個命案嘅電視劇版，因為嗰陣時就係度緊命案，咁所以佢就想講一啲關於命運嘅主題。咁佢就係想有個 reference 咧，就係 sliding door 嘅。咁呢套戲就係講一個女仔因為追唔到架火車，或者追到架火車而改變咗佢嘅命運咁樣啦。咁另外一套戲就係 By Chance， 就係奇斯洛夫斯基嗰套。咁所以就俾咗呢2套 reference。咁我就開始寫個故事大綱啦。